佢將餐廳嘅筷子同埋匙羹放落自己袋，然後話屋企嘅筷子用晒。得啱啱識嘅女仔去同你去割包皮係一件好浪漫嘅 dating 咩？一條女都冇㗎。淨係得一班古惑仔喺車度衝晒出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希老師，今日嚟分享一下大家經歷過最恐怖、最鉗嘅約會經歷啊！而今集嘅內容咧都相當之狂啊！我都分咗3個等級嘅，第一就係狂、超狂同埋爆狂啊！大家喺睇之前咧記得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撳埋個鐘仔同埋 follow 我嘅 IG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我哋由第一階段狂開始先啊！我哋先睇第一個投稿，佢就話見面見到佢個尾指嘅指甲留到勁長，第二日IG 問佢留咁長指甲做咩啊？佢話因為要撩耳屎，寧願你吹啲風水嘢。大佬啊，你撩耳屎可唔可以唔好同人講啊？你係咪覺得自己留咗個尾指嘅指甲好型，然後覺得自己好風趣幽默啊？你自己留完撩耳屎、撩鼻屎又好，你自己知咪算咯，做咩要講出去呢？諗唔明。30歲人飲湯飲到流口水咁樣，成台都係，然後全程戴住單邊耳機。其實我覺得你應該要體諒下佢咯。你有冇諗過其實佢漏口佢都唔想噶？然後咧佢戴單邊耳機其實係因為佢有個戀愛嘅軍師同佢講緊嘢。你有冇諗過佢為咗俾一個精心完美嘅 dating 你，重金禮聘就係請咗我啦？我就喺佢隔離同佢傾住電話，教佢點樣講嘢噶，所以我唔準你咁樣笑佢。約會行下，男方突然喺後面貼牆低聲講，好似有人跟蹤我啊！陣間落車嘅時候你行先，千祈唔好理我。結果後來發現咧，只係因為佢爭人哋嘅錢。其實佢都幾勁咯，佢遇到仇家仲可以作個咁型、咁中意病嘅理由嚟同你講，其實係一個本事嚟㗎。同個男仔去食飯，佢將餐廳嘅筷子同埋匙羹放落自己袋，然後話屋企嘅筷子用晒，即刻令我諗翻起咧，唔知有壇咩放題條友咪係咁塞啲嘢食落自己個袋度嘅。TV 打電話落嚟咧，個意擺咗啲嘢食落個袋度。但係人哋係塞嘢食，你係塞緊筷子匙羹喎，仲要人哋用過喎。你係嚟溝女啊，定係做呢個物資儲備啊？同埋筷子幾多錢啊？我估拼多多5蚊都俾多佢啦。我估呢餐飯咧應該仲要係個女仔俾錢嘅，男仔一定冇可能俾錢咯。見面5分鐘，男方就話我唔中意你個名叫做好俗啊，由今日開始我叫你小狗，你以後都要答我係嘅主人。咁樣先有調教感，我當場聽到就想嘔。乜嘢啊？呢個係我完全唔知應該點吐槽咯呢壇嘢。其實佢係咪玩 SM 玩到上腦啊？我強烈建議呢位先生咧，應該翻屋企調教下你自己個小毛蟲先咯，而唔係調教其他人啊。咁而家去到嘅環節咧，就去到超狂嘅級別。A guy told me to mainland China to get his dick circumcised。呢個係割包皮？我用畢生嘅邏輯都理解唔到你到底係乜嘢回事咯？點解你覺得啱啱識嘅女仔去同你去割包皮係一件好浪漫嘅 dating 呢？我諗唔明啊！我都分享下我中3咧係有割過包皮嘅，所以嗰陣時已經係好有意識去做呢件事啦。咁其實我知道咧割包皮係好辛苦啊，係的而且確係要需要人哋照顧去陪。但係唔係揾個啱啱識嘅女仔去陪你啊嘛？我係都揾你阿媽或者揾你真係女朋友去飲酒，車咗我上山飲 whisky。你係想製造呢個浪漫嘅氣氛啊，定係車禍現場呢？你飲酒就唔好揸車啦，你害自己都算啦，仲要害埋啱啱識你嘅女仔，仲要害埋其他嘅道路使用者，全程吹噓自己有幾多張黑卡、幾多個物業，結果咧買杯手搖叫我俾錢。佢係完全貫徹咗呢個咧，錢係可以俾女人睇，但係唔可以俾女人使呢個觀念咯。同埋喺我價值觀之下，我覺得一個叻嘅人或者一個有錢嘅人，佢係唔會同人講我有幾叻或者幾有錢。第一次約出街睇鬼片，然後條友坐低就問我最驚嗰陣會有咩反應，會唔會賴尿？呢個唔係鉗喎，呢個係有諗病添喎，直情。以前試過一出嚟同相唔同，然後仲想搭膊頭。不過我轉身射個3分波，即刻話約咗人，然後即刻走。其實我一直都諗唔明點解啲人要用假相咯，即係你約一個人出嚟，其實本身嗰條友對你有期待，係因為你張相同埋你個通啊嘛。你個樣同埋你張相唔同嘅時候，咁個期待嘅落差感咪好大。其實係扣晒分咯。遇到傳銷集團扮做大生意，夏天着冬天料全套西裝厚褸。
扮中意飲咖啡出嚟叫 Mocha。其實咧你事業心幾大我唔知，但係再係咁着一定會中暑咯，同你講。咁講起中暑咧就好容易引發呢個心臟病，所以你哋再唔訂閱我咧，我都好快會心臟病噶啦。我俾5秒時間大家訂閱我，5、4、3、2、1、0，我相信大家都訂閱咗啦。咁我哋繼續睇落去，超狂嘅階段就完咗啦。我哋而家就去到爆狂啊！呢幾單 case 唔止係劇，唔止係恐怖啊，直情係犯罪嘅邊緣啊。DLLM 同你第一次出街，當你係 friend 摸我個波，冇屌柒你已經算好。邊個 friend 啊認咗佢啦？咁呢單咧唔係人哋嘅投稿，而係 Fred 嘅原文嚟嘅。我估佢心路歷程就係街又出咗，飯又食咗，請又請咗，波都唔俾我摸嚇。我估佢心態應該一定係咁樣咯。其實男仔呢個行為真係有諗病，我覺得女仔係應該要報警，而唔係出 flag 先嘅。遭遇過好多，其中一個出嚟嘅時候無啦啦摸我個手臂，然後話想約 SP， 出嚟5分鐘就摸手臂話想做 SP。呢個佬除咗精蟲仲有啲咩啊？你識唔識尊重啊？5分鐘連錄杯麵都未必錄好啦，就問人做唔做 SP 冇人隻手。加咗 WhatsApp 唔覆1個鐘，38個 message， 平均分半鐘咧就 send 一個 message 過去。你有冇咁得閒啊，大佬？其實我覺得大家溝仔溝女又好，當人哋唔覆或者 hea 覆嘅時候，你最多都係補多句。如果對方都係唔覆，就由佢咯。呢個世界咁多男仔，咁多女仔，冇咗佢，你點都會揾到下一個咯。你要相信自己有幾咁優秀。如果嗰個人係對你有興趣，你覆佢唔，甚至覆劈屎，佢都一定覆到你。點解一定要好執着喺佢度呢？放咗我2次飛機，最終咧我 WhatsApp 咧就 block 咗佢 ，IG remove 同埋 unfollow。結果2個月之後，佢 IG DM 我，用其他電話號碼去串我。放人2次飛機俾人 block 都正常啦，冇條你都偷笑啦係嘛？我估佢咧呢2個月都勁唔忿氣咯，一定係我屌佢居然 block 咗我呢世人我唔可以俾任何女仔 block 咗我噶。好，到最後一個啦，咁就唔係投稿嚟嘅，而係我自己嘅自身經歷。咁話說我以前玩 dating app 咧識咗個女仔啦，咁都係我估可能中學畢業18、19歲嘅事嚟㗎啦。咁傾冇幾耐咧，佢就要用 WhatsApp 傾。咁傾冇2句咧，佢就約咗我夜晚咧喺呢個平田七仔度等啦。嗰陣時我已經覺得好鬼㗎啦成件事。咁嗰陣時咧我就好鬼醒喎，我冇喺七仔度等，我喺七仔對面嘅馬路等，仲呃佢我着白色衫。最恐怖嘅係我喺馬路對面度望間七仔啦，一條女都冇㗎。淨係得一班古惑仔喺車度衝晒出嚟。我每覆一句 message 咧，班古惑仔就一齊圍住望住部手機。咁為咗再確定呢件事咧，我就同佢講：哎呀，我喺樓上個惠康啊！結果我哋成班古惑仔又衝晒上惠康。之後我嚇到撲街，即刻衝翻屋企 block 埋個女仔嘅電話。最恐怖嘅點咧就係佢 WhatsApp 用第2個電話 send 一啲 message 啦，就話佢一定揾到我全家。之後仲有勁多嗰啲垃圾啊，俾人打俾人嘅片咯。嗰刻我仲細咧，我係真係驚到唔知點樣去處理呢件事。所以自此之後咧，我喺 dating app 約女仔咧，我一定係會 send 我 location 俾我嘅老 best， 就同佢講：如果我半個鐘之後都冇揾你，你幫我報警啦。好，今日最鉗最恐怖嘅約會事蹟就完啦。你哋覺得邊個最恐怖，邊個最鉗咧？最後你哋有咩經歷想分享咧，都可以 DM 我嘅 IG。我哋逢星期4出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